你好，政治揭露啊！喂，大家好啊！吓，呢套片出街咧系7月1日嘅。嗱，我哋香港回归咧就26周年啦。咁咧就李家超亦都上任1年啦。咁啊，做到1年咧就应该要计下数嘅。咁啊，事完咧就琴日啦，就无线新闻咧就问一个咧贫穷线嘅问题。咁就问李家超可边？又话你上任或者喺个施政报告度讲过话，你要系令到香港解决呢个贫穷嘅问题，呢个亦都影到一个镜头，就话呢个系习近平嘅吩咐嚟嘅，因为2022年嘅7月1日，习近平喺香港系有个咁嘅吩咐。咁李家超做成点呢？咁样而家咧，李家超系冇定立新嘅贫穷线。孙玉衡就话今年内搞啦，咁样估唔会今年又今年，明年又明年呢？嗱，问题 OK， 试完就琴日有个网友就留言啦，佢嘅精彩留言啦，我谂都琴日你听到，我个觉得佢话福利养懒人，佢话公屋太多福利，中门太多福利啦，太懒啦啲人，所以咧佢会认为咧个社会咧。即将崩溃嘅，咁佢嘅讲法啦，即系我哋可以 cap 图。咁究竟香港点处理呢啲问题呢？嗱，而家就系香港咧，事实市道好似好差咁样。嗱，如果系地产方面好差啦，但另一边香港好似好难请人。咁应唔应该输入外劳呢？应该香港应唔应该俾咁多起咁多公屋俾福利出去呢？嗱，一阵间同大家倾下。好，咁我哋入正题先啦，都请大家订阅啦。何志刚有仇必记嘅频道啦，分享啦，留言啦，赞好啦，同埋揿啷啷嘅。请你哋咧，每一日嘅12点钟或者夜晚时候咧，睇下有咩片出啦吓。嗱，琴日呢个网友咧留嘅言系呢一个，我谂精选少少啦。咁我网友就话啦，我讲咁多，嗱，即系我当呢位系女网友啦吓。我叫做女网友，因为方便我一阵间引用其他嘅留言啊。呢个女网友讲就话，我讲咁多咧，系想讲呢个系啲垃圾议员、垃圾官员带落嚟社会结构性嘅问题。如果唔系以前啲垃圾议员要搞中国矛盾，每天咧来港团聚嘅人数点会咁多呢？嚟到仲有社工帮佢哋尽快上到公屋，攞各种嘅福利。香港福利是太好了，中门户的书簿有津贴，眼镜电脑什么都有津贴，现在人口老化，人又不生仔，这个社会的福利迟早会崩溃。他引用过一个例子，就是说有一些去请一个女员工啦，咁啊，女员工咧，佢就生咗第4个女啦，所以咧，嗰个女员工就叫佢加人工。如果唔加人工咧，佢索性就唔做份工，因为咧生4个攞个中门咧，份人工高过唔做，佢就反而留喺屋企教仔都几好啊咁样。咁所以咧，佢嘅建议就系、是，俾咁多钱去搞中门，咁啊斩个社会死嘅啫，系嘛？嗱，即系佢话啦，香港已经太多公屋啦，帮助紧太多人啦，无谓去收个高尔夫球场啦，咁样，咁佢就话佢有感而发，嗱，佢系好坦白、好真诚嘅，但我哋听到咧，其实我觉得，哇，咁系咪我哋香港依就系要 cut 晒啲福利咧？定系啲福利俾错地方，所以使咗啲钱？亦都冇果效，但唔代表唔应该俾咧。即系我琴日嘅回应就提到好多后生仔嘅问题啦。咁啊，有位朋友啦，佢系一个咧，90后嘅。佢听完琴日嘅节目咧，佢真系好大反应，就即刻又系 WeChat 我，佢就应呢个网友，佢就形容啦，呢位女网友就我个 friend 啦咁样。咁嗰位女网友我就唔係好记得佢样，我好坦白，唔好意思。
我只系喺嗰个某网台买卖嘢嘅时候见过一面啫。啊，去买一啲即系一啲健康产品，可能都大我少少噶啦，我估50几60岁咁样。咁当然啦，我哋呢啲中年人就会俾呢啲后生仔嘅口吻听落去好嬲，后生仔系闹，后生仔咁讲啦吓，男网友后生仔，佢话你个 friend 会唔会有啲那个啊？80%香港人唔系住公屋，我谂咧就呢个有少少个数据有啲问题。香港公屋户咧应该起码都有30-40%噶啦，咁啊迟啲先。但系咧香港有三四人住公屋，就算住公屋嘅人生活系简单慵懒一啲，够使够用，就算唔打咁多工，特登就去打炒散，呢啲都系人哋嘅选择生活方式嚟噶嘛。个个都系要同佢打工嘅咩？好笑嗱，即系呢个系啱嘅。如果香港过去呢几十年已经富裕咗啦，几十年即系可以话系70年代开始就系呢个嘅尼克逊同毛泽东一揸爬，代表紧啊东亚地区打仗机会少咗咧，香港就踏入起飞期噶啦。80年代系起飞嘅，砰砰声咁上嘅日子吓，咁啊起飞到97年有少少挫折之后，又继续起。嗱，香港系富裕咗几十年噶啦，40-50年噶啦。咁如果香港人有钱，有啲钱，唔愿去做售货员，咁真系呢啲系佢哋嘅选择嚟嘅。你点样逼佢出嚟社会做嘢呢？咁佢已经屋企唔系咁穷噶咯。系嘛？咁人哋咁样选择，咁你点解一定要帮你打工做售货员呢？咁真系好笑啦！啊，呢个后生仔咁样闹，佢回中门咧，大部分咧都系用嚟开做生活开销嘅，一个人咧先得3000几蚊，最大可份咧系交租。嗱，如果喺住劏房嗰啲人嚟讲咧，3000几蚊中门系好惨嘅吓。嗱，佢话呢个网友即系个。女网友啦，上咗少少年纪嘅，佢就话佢觉得中门生活系咁好嘅，做咩自己唔试下呢？咁样，佢嘅意思就系话，就算你系老板好有钱都好，你试下，你一个月限自己净系使3000蚊啦，睇下你生唔生活到啊？又真嘅，睇下系咪真系咁 happy？ 你限住自己净系使3000。讲到出现金，即系话有人炒散就出现金，好似啲商户冇着数咁样。喂，你哋啲商户，你哋出现金俾啲炒散嘅，其实里边会交少咗几多税同埋强积金啊？点解唔讲啊？系咪有钱人要鄙视穷人，穷人要鄙视更穷嘅人啊？嗱，即系网友呢。就对呢位即系老板咧，真系几多不满嘅吓。嗱，其实我老老实实嗰句，嗰个老板讲嘅嘢系讲紧一个呢一啲现象，系香港始终真系唔系咁穷噶啦。啲人咧冇50-60年代咧咁肯做，或者50-60年代啲人咧可能啱打完仗，教养冇咁好嘅50-60年代，所以咧佢哋咧仲肯生仔嘅。但去到而家呢个新嘅时代吓，去到而家21世纪20年代，好多后生仔吓个教养高啲啦，又有上网咁容易接触咁多资讯啦，好多思想交流活跃咗之后，大家谂我点解一定要生仔啊？我生完仔陀手攣脚系咪啊？我点解一定要结婚啊？我如果我老豆老母霸咗间公屋，或者我黐住老豆老母，佢总之俾啲地方俾我黐住嚟住，我只要唔结婚，我只要我唔生仔，跟住我 hea 下 hea 下炒散，我点解要打份冇前途冇希望嘅工啊？即系而家问题系，作为老板嗰个雇主，嗰个琴日嗰个女网友咁讲。佢期望冇晒啲福利啊嘛，有啲福利会养懒人啊嘛，但问题你 cut 晒啲福利，
嗰啲人会唔会仍然都唔肯打你嗰份售货员呢？你可信售货员学到啲乜嘢啊？有咩前景啊？系咪啊？但最根本嘅就话，我打你份售货员，我肯同你做长工。你话你个铺冇人，你要人哋一个人做晒成间日本城咁。譬如我喺电视睇到啦，即系话咧，一系就同你炒散咧，就仲好开心啲啊！一个月我执几千，咁我叫做冇责任。我同你做份长工，而家啲老板系要你卖咗个灵魂出去，要同你卖命嘅。哦，成个铺得你一个，你就中流砥柱啦，死做烂做啦。问题你依份日本城店长依份工，成间铺得一个人，点解人哋要同你做啊？学到啲乜嘢啊？有咩前景啊？系乜嘢都冇噶。大佬，如果你哋只系俾一啲咁嘅工，你仲要希望请到人同你扑心扑命去做，同你扑心扑命咁做嗰个系冇思想同傻嘅咯，系咪啊？如果你嗰份工既然系咁冇前景啊，咁冇前途，系呢啲呢啲系基层工种，咁我其实讲真嗰句啊，香港嘅社会就系对你啲雇主太好啊。如果你话福利太好嘅话，对啲雇主都太好。讲真，点解冇一个吓、啊？我哋其实我系好鼓吹嘅，就系销售税。你哋雇主，你哋吓、啊。赚到几多钱？唔该，有个销售税、啊、你赚你个销售额系1000万嘅，咁你咪照交啊个销售税。如果10%，咪100万咯。但系而家你哋啲小商户，你做到1000万生意，你会唔会真系交翻100万税呢？你系唔会嘅，系咪啊？跟住喂，你又可以请到个人翻嚟吓，你唔需要俾个标准工时佢嘅。跟住佢肯同你做份长工，你就逼佢加班噶咯，唔系8小时噶咯，可能9小时噶咯，系嘛？人你成日要期望人哋帮你做份长工就要耐，你仲要咧特登系恰噶。如果你话见到嗰个咧同你打工系中年人，佢有头家嘅，啊有啲仔女要养嘅，跟住你就逼人哋加班。甚至知道人哋咧唔系咁想转工嘅话咧，甚至你哋做雇主嘅会讲粗口侮辱人嘅。你知道我讲紧啊，嗰个肥佬噶啦，系啊，亲眼见做雇主嘅可以因为啲员工做错少少嘢就用粗口侮辱人嘅。咁点解可以咁够胆用粗口侮辱人啊？知嗰个员工后面有头家。咁啲后生仔知道有头家就係有个弱点俾你啲雇主剥削啦嘛。係咪呀？其实如果你要香港啲劳动力肯替你哋啲雇主做长工，你首先第一件事做长工唔好咁剥削先。唔该有标准工时。你哋而家香港有最低工资得可40蚊，已经係好冷恶劣。好鬼低，根本就冇用。跟住另一边，你哋要奴隶晒，要抢尽佢，人哋帮你打一份工，咁就要吓、啊，要卖命，唔止8个钟，要10个钟或者10几个钟，或者甚至翻屋企都要帮你做。跟住其实个社会上升阶梯好多咩？又唔系，系咪啊？咁人哋点解要同你搏命先？如果我见唔到上升梯梯，我咪炒散咯，我咪求其咯。点解要帮你？点解要咁负责任？喂，咁如果我见唔到前景嘅，我点解要结婚？点解要生仔？而家香港个社会可唔可以提供一个有前景嘅未来俾我哋香港啲后生仔咧？而家阿可伟琴日个网友佢嘅希望就系尽量要掏空啲福利之后咧。逼啲人替你去做一个低微嘅售货员，咁你有咩方法去掏空香港人呢？掏空咗之后，系咪50年代最穷嘅时候香港会点啊？
有右派大暴动咯，六七年的有左派大暴动咯，每十年一次大暴动。如果你是要求要掏空所有福利的话，香港是永无宁日。五六十年代咪有两次大暴动咯，你虾啲人唔记得啫嘛，或者你自己身历其境都唔记得啦。嗰时香港好乱嘅，港英时代早期，去到七十年代，毛泽东同尼克逊揸牌之后，香港就渐入佳境。我哋要多谢毛泽东噶，即系你讲嘅嘢，好多时都会对雇主有利。但我觉得香港唔可以咁偏袒商界噶啦，即系个社会整体有财富，你系要，譬如话嗱，即系共产党而家咧大嘅方向系希望香港变成南深圳，跟住咧我睇香港回归系列嘅时候，咁喺无线新闻就影啊孙东，孙东讲话喂好多科技公司想落嚟香港，因为深圳唔够位插旗啊。他说香港就算贵都好，有地方俾他插到旗黐住深圳做，我都肯嚟。咁如果你话香港肯搞科技，后生仔话喂黐啲科技公司，黐下黐下有个 prospect， 人哋肯同你搏命，亦都有空间去发展，有空间学到嘢增值自己。咁我系后生仔，肯搏命。肯找到份人工不太差，会肯娶老婆，跟住我娶完老婆之后，香港可以有间屋俾我住，咁我肯生仔，香港咪有一个正循环咯，系咪啊？但系而家香港未解决呢啲问题。琴日个网友要求，佢哋太懒啦，唔好俾福利佢哋，唔好俾屋佢哋住，佢哋唔结婚唔紧要。压迫到他们肯替雇主做份烂工，好像售货员一样。我觉得你讲这些东西呢，很多网友都很反感。但你是很坦白讲你的思想，跟我说刚才那个后生仔就瞪你咯。现在香港欠的是标准工时，香港欠的是即是 work-life balance。即是我和你打份正职，完全要冇命卖命卖灵魂的。咁你有冇一啲值得人哋卖灵魂嘅工呢？香港系唔多。咁如果你话政府真系发展到北部都会区，有好多科技公司过嚟，提供咗好多后生仔可以觉得有追梦感觉嘅工。无论收入或者学识上一齐有进展嘅话，香港先至上轨道啊！咁我希望香港政府唔好咁偏袒商界。如果你话嗰啲科技公司嚟到就系、是、哦，又系想吹996系嘛？阿马云名句啊嘛，朝九晚九，一个星期做六日啊嘛。如果要做你间科技公司要996嘅话，你不如讲埋007啦。朝头早凌晨开工，一日做足24小时，冇放工，跟住一个星期做足7日，咁007仲好添啊！我唔知科技公司系咪我哋香港嘅路，但如果你话香港科技公司里面都唔可以咁离谱，但你会唔会问啦？哇！如果俾咗标准工时，你香港冇劳工咁点算啊？咁输入咯。新加坡都是这样，但是我很反对就是你未给香港标准工时的时候，你急急脚地放我26个基层的工种就给他们输入外劳，那就是说雇主就去剥削下去咯。所以我骂李家超亲商就是这个原因。即是现在我觉得要香港人不要躺平，肯搏杀，第一件事你哋雇主唔可以剥杀到咁尽咯，你要俾翻标准工时出嚟咯。如果你李家超死都唔肯俾呢样嘢嘅，其实香港后生仔躺平唔生仔唔结婚嘅问题，永远都解决唔到嘅。讲住咁多先。